着得呢件袍，無論個病人幾乞人憎，我哋都要盡力去幫佢。呢啲就係我哋嘅專業精神。最終誰擔當的主角，尋覓 Remember, this is my place. 個手術自己得分啊100分。有人話人死咗之後會輕21個 gram， 嗰21個 gram 就係靈魂嘅重量。如果你俾人害死嘅話，我一定會幫你討回公道。你要交俾法證驗證清楚。凡有物體接觸必定會產生轉移現象。犯罪者雖然會帶走一啲嘢，但係同時亦都會留低一個對抗佢嘅沉默聲音。兇手只得一個。屍體曉說話，你唔係唔知係嘛？咩燈拎啊？唔該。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梁子柔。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馬國賢。高級督察李善賢。我係田偉級，係特首委任㗎。Madam KC 66918徐小麗報道。Sorry Madam。喂？師傅，你玩佢一半一半啦。反對，請講理由。絕對唔可以放棄公義。我好肯定，佢用個胸嚟飛嚟。我係個師爺嚟㗎。焦點觸覺記者，食我啲橙仲要講我壞話，拉返嚟個欄度。前車一個故事，但我哋都會載住唔同嘅客人去唔同嘅地方。抹黑我冇用㗎，事實始終係事實。而家你就要俾我女先啊！所有人都進步緊，你都應該要進步。